好啦，大家好，又嚟到宇宙賽馬頻道嘅時間，咁麻煩大家未訂閱都俾 like、訂閱 share 出去啦。咁已經闊別咗一次嘅賽馬天冇同大家見面啦。咁上次小弟比嘅連贏咧，就只能中一條位置 Q 啫。我覺得嘅應該好大機會中嗰條 Q，但係內後嗰隻維美豬係專登走去外碟衝上嚟，根本就冇需要咁樣跑法。咁大家記存低啦，維美豬今季亦都會有交代嘅機會嘅。咁啊，講翻聽日嘅賽事啦，聽日非常之亂啦。咁啊，揀咗第六場同大家傾下。嗱，咁呢度聽日12匹馬入邊咧，其實而家被捧成大熱嗰隻係隻7號嘅紅衣醒目啦。咁啊，根據今季羅富全個出擊手法同埋個配搭咧，完全都唔似。咁我投佢一個不信任嘅一票先啦。你要講講兩隻馬啦，分別就係光輝所願同埋即係智勝攻略啊。咁兩隻分別都係贏咗嘅馬，但係亦都俾翻一個賠率你，同埋相對平磅員嘅加磅咧，唔係太過苛刻。咁喺呢度咧都未必唔得嘅。咁再講一講又係隻運來五寶啦。咁始終喺呢度咧，呢隻馬嚟講咧，佢跑 A 欄咧好擅長。咁奈何就係個磅咧，今次加到135磅。咁啊要睇一睇呢隻馬究竟能唔能夠克服呢個磅啊？咁至於冷門方面咧，就要其實都要留意翻隻一次千里啦。咁呢隻馬不嬲都係4班嘅升降機嘅出擊手法，同埋一隻不明嘅就係留意翻一隻精英勇士。咁上次咧，佢個走勢都有少少開始有啲復甦嘅現象。咁問題就係今次降班咧加咗16磅咧，咁對呢隻馬1000幾磅嘅馬能唔能夠克服到咧？咁啊睇安上嘅發揮啦。咁聽日咧就投一個大熱門不信任嘅一票。咁提供5隻，希望大家贏多啲啦〜